咁呢個係一定係要好了解呢個客人對個消費嘅市場嘅洞察。其實泰加奶又好 Fit AI 都係源自自己嘅痛點嘅。我自己係有乳糖不耐受，其實亞洲區有90%人都有乳糖不耐受。咁但係市場上就冇一隻嘅植物奶係可以有足夠嘅叫營養啦，俾到我哋咁。咁所以我哋就用苦堅果燕麥大豆做咗我哋嘅植物奶，咁用 AI gen 咗個 formulation 出嚟咧，去令到我自己又可以享受飲奶嘅樂趣，同時間我仔咧其實係我哋隻奶嘅 No.1 第一個001嘅試用者，而家4歲啦，已經生到好高㗎。咁就因為個營養係好，咁所以其實咧喺一個嘅科技嘅應用，喺我哋嘅數據上嘅應用，意思就係頭先都講到啦，喺唔同嘅場景俾大家知道，係真係解決緊佢嘅問題喎。其實就已經係解決咗好多問題。嗱，好似我哋其中一個我哋嘅泰加奶咁先算啦。我哋唔單止淨係擺booth啦，我哋亦都有 social media 嗰度去行啦。我哋 gen 好多片啦，即係成日茶機啊，大陸嗰個咧係咪？啱啱嚟到香港嗰個咧，佢哋用我哋隻奶嘅，可以下次可以去佢嗰度飲奶啦。咁佢哋一啲嘅片咧，可能原本製作就需要係萬幾蚊，但係揾我哋製作，其實幾百蚊就已經係可以做到段片出嚟，係可以係放喺 social media 度。咁所以其實AI 係可以幫到我哋作為一個 startup 咧，用最低成本做到最高效益嘅一個選擇。咁所以我哋係base 即係個科技啦，同時間就係我哋係好擁抱我哋嗰個叫做 ESG 點樣應用喺我哋嗰個嘅叫做商業裏邊，同時間就係我哋都鼓勵大家同我哋一齊講好呢個 ESG，講好科技嘅故事。明白，係咯，都係。